沙漠中間有一個湖啊，所以嗰邊以前係火車嘅隧道，跟住有好多樹嘅屋。綠洲沙漠中嘅綠洲，呢度要過 custom。哇！要過呢個 custom， 我哋依家 check 緊個 tent， 佢哋要喺度。我哋依家俾人 check 完入去咯 ，let's go。所以咧，我哋最好唔好帶咁多嘢嚟呢度。驚炸！係。如果炸咗個頭就大領落。大領落啊！成個飛機都冇電。呢度有樓梯或者斜路可以行，好多字喺呢度。跟住行過去嗰邊咧，過咗呢條橋咧，就變咗做 Arizona 啦。原來佢哋用咗5年嚟起呢個橋。嗰邊就係 Arizona， 呢條橋橫跨 Nevada 同埋 Arizona。跟住我哋發現，原來呢個堤壩係2007年嗰個 Transformers 度咧有出現過喎。呢度就係邊境啦，我哋依家就踏足咗喺 Arizona， 到咗 Arizona。呢個係 Arizona 望落去嘅樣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唔知會唔會咧？佢同我講，我哋啱啱咧就係喺上面嗰個橋嗰度啦。我落冇見嚟見去附近。哇！係。厲害！哇 ！Arch。我哋上橋啦。去咗 Arizona， 係。呢度嘅時間係快1個鐘。搞笑。呢度係 Arizona，The Grand Canyon State welcomes you。細橋，跟住大橋，跟住有林堡。哦。我哋依家喺後面。冇喎。呢個係叫水壩係咪？